大家好啊，歡迎收睇今集 Uncle B 啊。咁咧今日咧亦都係我有個朋友問一個問題啊。咁啊，喂，加拿大買車應該點搞啊？咁樣買二手車又點搞啊？車行買同街外人買，即係車主同車主之間交易又點樣做啊？咁啊，所以咧今集咧，因為我都知呢個車代步咧喺加拿大都好緊要，咁所以咧今集就特登開一集去講呢個問題。咁啊，買車啦，有幾個途徑啦，買新車啦，買二手車啦，係咪？新車咁去車行買啦，咁好多時候咧有一個問題就係依家好多車咧都要排隊同等啊，咁同埋咁啊新車當然貴啲啦，咁如果係 finance 嘅咁啊更加要睇你個 credit 啦，係咪？咁啊同埋睇你收入啦，咁買新車咧呢一部分咧我唔講住啦，咁啊有機會我再講。咁依家我今集咧最主要 focus 係講買二手車嘅。咁二手車咧，咁啊可以喺邊度揾啲二手車盤咧？咁啊喺呢度咧就好興係 Facebook Marketplace 啦、Craigslist 啦，或者係一啲Auto Mall 嘅車行啦，或者係 Richmond 都有啲車行嘅。咁啊亦都有啲細嘅車行啊，或者 scrap yard 啦，直情係啲可能啲好舊嘅車，講緊7幾年、8幾年都有嘅，1980幾年，可能講緊5、6千啊，都已經揾到部車翻嚟嘅地方。其實揾車咧，車行咧就會識收多啲咩手續費啊，收多啲 document fee 啊咁樣。我見好多都係有啲係499啊，有啲係599啊，咁大概係呢啲價錢啦。咁車行當然同香港一樣啦，去車行買車多數價錢都貴啲㗎啦。咁佢要賺錢啊嘛。咁同埋啲車嗰啲 condition 咧，就要睇下你好唔好彩揾到個相熟或者好嘅車行啦。咁大家都知好多時候香港好多車行車咧都係即係好多古惑嘢㗎嘛。部車啲 painting 其實都舊㗎啦，咁噴啲 WT-40 買之前啊捽一轉，咁咪拎咯，好似打咗蠟咁，你揸個零禮拜咪現晒形咯，狸貓換太子咁樣變翻，本來係金光閃閃嘅金嚟嘅，跟住變咗嚿泥咁樣啦已經，咁仲有啲可能會 hide，即係會隱藏一啲架車嘅一啲嗰啲隱患啦，即係可能呢啲生鏽啊，佢又補翻啲漆啊，咁啊可能架車可能啲 brake 啊或者啲 steering 啊，可能有少少問題，佢又會揾啲辦法去冚咗佢啊。即係車行就會有呢啲咁嘅 potential，因為始終佢嗰啲人係揾食噶嘛，咁揾食咁呢啲位就當然係容易揾啦。咁雖然 Canadian 就出名就都 nice 同好人嘅，咁但係就即係大家都知有唔同嘅人過嚟噶嘛，咁呢啲車行車啦，咁跟住仲有咧就係二手嘅車盤個車主車啦，咁就好多時候咧都係 Facebook 會揾到啦 Marketplace 咁啊，或者係一啲細嘅車行嘅 scrap yard 啦咁樣，好啦，咁我上網揾啦，我唔理佢車行車定係車主車啦，咁我再下一步啦，我睇啱架車啦上網，咁應該點咧？咁當然就同佢約出嚟見面啦，係咪？咁見面就可以睇佢架車啦。咁睇佢架車就我個人就覺得最好就可以自己試嘅。咁因為你試咧就先知即係架車係定唔定啊嘛。咁但係譬如話新手驚冚壞人哋架車又未轉你名嘅，或者又可能覺得即係唔好意思嘅咁咪佢揸嚟坐喺側跟試咯咁。咁啊呢集咧有啲重點想話俾大家聽。咁試車嘅時候咧有啲咩要留意啊？咁首先一去到啦，咁你見到佢啦，見到架車啦，咁啊首先咧就應該要行轉架車啦，睇下佢有冇啲大粒啊、大撞啊，會唔會啲油嘅 condition 點啊？會唔會有粒啊、有花啊咁樣？咁啊呢啲全部都係談判嘅籌碼嚟嘅。咁啊〜再之後咧就係、如果可行嘅話咧，就叫佢即起部車。
如果唔可行咧，就睇下自己有冇辦法捐落個車底度睇啦。咁啊，最主要咧係睇下部車係咪曾經有啲重大嘅撞過啦，有冇焊接過啦，有冇啲嚴重嘅生鏽啦，尤其是嗰個結構上會唔會有問題啦？因為 BC 省呢度咧，或者加拿大啦、澳洲啦或者北美啦，落雪嘅時候咧，政府係會撒鹽去清雪嘅。咁變相咧啲車嘅車底咧好多都生鏽嘅，呢個係好正常嘅。咁大概係新車落地5-6年左右，其實都嚟緊就生鏽噶啦。咁如果講緊你係見啲車盤可能係十幾廿年嘅，咁個底生鏽都好正常嘅。咁除非佢係美國拎上嚟嘅車，咁啊就唔會生鏽。即係講緊美國南部啊、加州啊咁嗰啲冇少落雪啊嘛，德州咁嗰啲少落雪啊嘛。咁啊，但係如果係 BC 省本地車咧，咁就生鏽都幾犀利嘅可以。咁啊，最緊要睇到啲 structure 嘅嘢係安全啦，冇問題啦。講緊係所謂香港人俗稱嘅頭擔尾擔，即係front 嘅呢個 structural frame 啦，或者後邊嘅 structural frame 啦，係結構係硬淨噶啦。咁好啦，睇完架車嘅外圍啦，咁就上車啦，聞下有冇異味啦，叫我開下冷氣啦，開下暖氣啦，聞下有冇啲奇怪嘅味啦，個車籠嘅狀況係咪乾淨企理啦？咁啊，跟住就係可以叫佢揸出去行一轉啦。咁啊，行嘅時候有冇怪聲啦、異響啦？尤其是講緊係啲留意迫力有冇啲結結聲啦，迫力結結聲可以係迫力皮舊啦，可能係迫力碟或者個迫力鼓入變舊啦。咁啊，有啲你聽到前邊避震或者後邊避震結結聲就又係可以係啲 bushing 啊，啲杯士啊開始老化啦。咁啊，仲有坐嘅時候會唔會經過啲凹凸不平嘅路面啊，特別蹬咧？咁啊，可能係佢嗰啲咁嘅避震機已經係舊啦，打柴啦。咁啊，你如果係自己試嘅，就試下扭軚啦，有冇搶軚啦，有冇虛位啦 feel 到唐軚係咪至中啦？咁啊，跟住如果揸嘅時候揸得快上斜或者落斜，跟住或者踩 brake 佢會唔會搶軚啦？個 brake 係咪係好輕力就 brake 到啦？扭軚會唔會好硬啦？唐軚係咪個軚泵或者個 power assist 係有問題啦？咁啊，跟住另外睇下個引擎行嘅時候會唔會有啲奇怪嘅震動啦？咁啊，可能係啲點火問題啊。咁啊，跟住再行完一轉啦，咁啊架車又翻去你哋 meet up 嗰個位啊，企定定啦。咁啊，開個頭冚睇下啦，可以。咁啊，開個頭咁睇嘅時候咧，睇咩咧？咁啊，睇下嚿電會唔會有寫日期啦？係咪已經過咗1年啦？過1年2年就可能就差唔多有機會換噶啦。如果有某啲電嘅話，舊嘅話，咁啊，跟住睇下個引擎有冇側緊有啲異樣啦，即係講緊會唔會有啲油漬啊、水漬啊，咁可能係嗰部引擎漏偈油啦。咁啊，如果喺水箱阻緊漏水嘅，咁啊就係有啲冷卻液漏啦。咁啊，可能啲喉管有問題啦。咁啊，如果頭先試過冷氣冇問題、暖氣冇問題嘅，咁冇問題啦。咁啊，有問題就同佢講啦，再劈佢價啦，或者直情唔好要添啦，係咪？咁啊，仲有啲鈴可以睇下啲邊有冇花啦。咁啊，條胎係咪有幾多年啦？多數因為你無論行幾遠都好咧，胎多數1年就都要換噶啦。咁如果多過1年嘅話，就又係多一個減價嘅原因啦。跟住再之後咧，睇埋車尾箱啦。咁個後備胎喺咪度啦？嗰啲積喺咪度啦？嗰個拆嗰啲車胎嘅嗰個叫個 socket 啊，嗰個叫咩？嗰個叫拆，跟住就拆車胎嘅嗰啲螺絲嘅嗰個扳手啦，係咪喺度啦？頭先有一度唔記得提，就係咧 check 嘅時候當然要 check 埋偈油啊、軚油啊、迫力油啊、波箱油啊，嗰啲係咪夠啦？同埋係咪好黑、好污糟、好舊？係咪好似好有問題咁？咁啊，仲有上車嘅時候睇個 dashboard 嗰個標靶嗰啲位啊，啲
啲燈有冇着，即係成日話聖誕樹啊嘛，即係全部燈都着晒，即係部車好有問題。如果冇燈着嘅咧，照計就冇乜問題嘅，即係喺呢個電子系統方面啊。咁當然結構上或者係講緊一啲bearing 啊，或者係啲 bushing 啊，膠墊杯士老化咧，當然係嗰啲 dashboard 唔會 show 俾你睇啦，係咪？另外有啲 tips 俾大家嘅，咁買車嘅時候，咁你出嚟見之前，當然係會格下價啦。咁個車咩車款啦，咩車齡啦，咁仲有行咗幾多里數啦。咁個車嘅整體嘅油漆同埋整體嗰個車嘅狀況啦，咁呢啲都係需要去留意嘅。咁尤其是講緊係嗰個車個里數啦。咁大家都知就車啲嘢，如果要計佢係咪所謂舊期要換咧，除咗佢嘅年份去計，即係好多橡膠講緊車胎嗰啲件係用年份啊，計油嗰啲用年份去計之外咧，仲有好緊要嘅要素咧，就係行咗幾多公里啊嘛。咁typical 咧，尤其是係講緊引擎咧，就日本製嘅車嘅引擎多數都係30萬 km 啊，或者40萬 km 啊。多數呢啲位咧，咁就啲引擎都要所謂 rebuild 噶啦。歐洲車我唔熟，美國車我都唔熟，咁所以我就唔俾 advice 俾大家啦。咁但係買車嗰陣時睇個標靶，睇下講緊行咗幾多里啦。香港都成日都聽有人撩咪啊嘛，係咪？即係所謂撩咪嘅，即係部車明明行咗30萬公里嘅，改咗可能得個幾千公里咁樣。我覺得就喺加拿大又少見嘅，亦都有其實你都可以唔好使睇個標㗎啦，因為大家都知啊，呢度咁大部車，如果唔係真係齋擺喺度嘅話，即係你肉眼都睇到係都揸到殘㗎，咁即係或者唔好揸到殘啦，揸到好多㗎。即係當然亦都係一個談判講價錢嘅一個方向嚟嘅，即係米數多嘅話當然係平啦，米數少嘅話當然係貴啲啦。即係理論上啦，咁因為仲有好多 factors 噶嘛，就係嗰個人揸得好唔好，會唔會冚到花晒啊？嗰個人有冇好定期地保養啊？即係計有三水兩油啊嘛。啲計油啊，啲波箱油啊，柴油啊。嗰啲有冇定期換啊？車胎有冇定期換啊？迫力皮、迫力碟有冇好好咁樣換啊？個車內清唔清潔啊？咁其實某程度上咧，我覺得你買車嘅時候咧，除咗車嘅 condition，你多啲同嗰個車主傾偈，你大概 feel 下佢，即係尤其問下佢啲咩職業啊，個人你 feel 下佢係啲咩人啊，係咪瀨啡啊、求其啊，住嗰啲係咩區？咁你 pretty much 都可以都 get 到嗰個車主應該平時係如何對部車嘅。咁同埋如果揸出去試車嘅時候，佢揸俾你睇咧，咁你就更加知佢係平時點樣揸呢部車。咁其實某程度上佢嗰個駕駛習慣亦都好影響嗰架車嘅 condition。咁呢樣嘢我會覺得係比純粹係嗰個里數咧就更加具參考價值。咁同埋就係你會更加知嗰個人係咪會定期幫佢換機油啊，換呢樣換嗰樣咁樣嘅。當然有一啲係會有單嘅，有啲人會 keep 到成套單。咁你遇到嗰啲咁好彩啦。有啲即係我自己都唔 keep 單啦，因為好多時候我自己整嘅，更加冇可能會有單。咁所以咧就好睇你買嗰係咩人。亦都有另外一樣好重要嘅就係，我覺得呢度買得車咧，即係如果你自己本身對車知識唔多咧，最好有個 friend 有呢啲咁嘅知識咯。咁亦都最好就係，如果你唔係買新車有原廠保養嘅咧，咁你需要識一個相熟好嘅 mechanics 咧都好緊要。所以我會建議就係唔熟車嘅朋友，最好揾到個熟車嘅朋友喺呢度嘅。咁如果個熟車嘅朋友咧，如果佢係能夠介紹到一啲好嘅 mechanics 俾你咧，幫你架車做保養咧，咁就非常之一流。呢啲嘢都齊咧，你滿意咧，價錢傾好咧，咁你就可以走去咧就
轉名啦。點樣轉名咧？轉名咧就 ICBC 有張轉名紙嘅，咁啊上半部就寫咗嗰個車主嘅名啦，下半部咧就寫你嘅名嘅。咁咧寫好咗之後，雙方簽咗字咧，就喺任何可以做 ICBC 嘅保險嘅地方咧，咁你都可以拎入去做同埋轉名嘅。咁好多時候呢啲地方都會開到7點幾啦，我諗係大概7點零鐘左右啦。咁你睇翻你左近嗰啲呢啲咁嘅保險地方開到幾時啦？咁同埋禮拜六都有機會開嘅。咁而之後咧，你就可以揀車牌同埋揀呢個保險咧，包乜唔包乜。咁啊車牌咁啊當然揀個中意㗎啦。咁啊另外呢個加多個攝多句先。如果你部車係多過30年以上啦，或者好似15年以上而係 limited edition 咧，車身狀況良好，冇生冇鏽冇粒冇成，跟住你又亦都部車冇特別NA 改 turbo 啊，或者係明明係 Toyota 引擎係改咗副 Corvette 嘅引擎咧，咁咧係 applicable 去申請呢個 Collector's Plate 嘅。咁 Collector's Plate 即係老爺車嘅車牌啊，老爺車車牌咧，保險係譬如用一部馬自達嘅 Miata 去計咁啊，我依家可能俾緊200零蚊一個月嘅保險咧，如果係 Collector's Plate 咧，就可以變到差唔多90蚊或更少嘅價錢咧，就可以俾到每個月嘅保險嘅。咁啊亦都有一個好型嘅 Collector's Plate 咁樣。咁啊大家到時如果真係買二手車，特別中意舊車嘅，講緊可能你會可能走去買部 Mustang 啊，買部 Cadillac 咁樣，哇！咁呢一啲咁嘅美國經典 muscle car 咧，咁就一定係整翻個 Collector's Plate 啦。咁啊好啦，咁跟頭先講到啦，另外仲有買保險啦。買保險就係要睇你要交代你係日常用途啦，即係你係 leisure use 定係話你係翻工代步用啦。因為咁當然係根據保險，當然係根據你部車出事或者出意外嘅機率去計算，從而調整個保費啦。咁你揸車揸得少，用得少嘅，咁當然係嗰個價錢平啲啦。咁啊，另外有啲可能係仲有包括嘅，因為我本人唔係保險專業啦，咁啊我都係大概講一講嘅，就係即係呢個 consumer 嘅角度去講一講咁啊。仲有就係講緊可能係你有幾多人揸啦，咁越多人揸當然風險越高啦。咁啊，另外嗰啲第三者保，即係冚到人哋架車或者冚到一啲 building 嘅時候，嗰個保額越高，墊底費越低，咁當然就越保費越高啦。咁啊，仲有啲可能 miscellaneous 嘅一啲嘅比較次要啲嘅，即係仲有自己架車嗰個自己保自己啦。咁嗰個另一樣嘢啦，我可以加可以唔加啦。跟住另外仲有就係講緊一啲 miscellaneous 嘅，講緊係如果你架車俾人偷啊，或者可能係 hit and run 啊，咁會唔會有補償咧，或者點樣咧？咁另外就有一啲 options 俾你揀嘅。咁啊就喺 ICBC 嗰度咧就轉完名，保險改埋攞埋車牌。咁Collector's Plate 我未攞過，所以咧就講唔到。如果有一日攞埋咧，我就話俾大家聽。咁啊跟住咧就係即係部車裝翻個 plate 啦。咁啊你就可以揸咗部車就係你㗎啦。咁啊係啦，咁保險都落埋名，車牌都上埋架車。記住 BC 嘅要求係車頭同車尾都要車牌啊。可以上網睇翻嘅 Alberta 就只需要車尾，唔需要車頭。咁啊仲有其他省嘅要求咧，就大家如果搬去邊度咧，就睇翻嗰度要求啦。咁啊裝好車牌就可以揸車翻屋企㗎啦。咁啊可以開開心心有部新嘅二手車，二手嘅新車。我都唔知點講，就有部車拎翻屋企啦。今集講買車就大概係咁啦。咁其實如果識睇識揀嘅話咧，咁其實好多講緊20幾30年嘅車盤咧，呢度都幾多隻嘢。咁我都已經冇講緊係40-50年，講緊有啲 Mustang 啊、Muscle Car 啊，行 carburetor 唔係行 ejector 嗰啲車，嗰啲更加不得之了嗰啲。咁但係如果大家係買嚟代步嘅，咁當然就唔好搞咁多啊。可能買部如果平嘅，買部可能10年、5年左右嘅 Yaris 啊，30嘅 Mirage 啊，或者買啲如果有多啲 budget 嘅，買啲 SUV 其實都冇乜煩惱嘅。
仲有多個 option 啦，就係日本 bid 翻嚟 JDM， 不過右軚啦。咁啊，多過15年嘅日本車，或者多過15年非加拿大本土嘅車咧，就可以入口噶啦。咁啊，美國車好似唔係嘅，唔係應該咁講。左軚車就冇呢個限制好似，但係如果講右軚車咧，就一定要15年以上，而好多時候入咧就會喺日本入翻嚟。咁啊，咩款都，因為日本又落雪都唔係特別多啊，佢哋日本人 keep 車都 keep 得好啊。咁啊，有咗大家熟悉嘅車款，可能大家都知啦，多倫多係有部紅色嘅香港嘅 Comfort 嘅的士啦。咁日本都好多可以 bid 到翻嚟。咁啊，可能 Suzuki 嘅 Everyone 啊，嗰啲 Suzuki 嘅 Jimny 啊，咁啊舊款嘅喺日本都好多，個價錢雖然而家都升咗好多啊。咁啊，大家趁水尾就買埋佢翻嚟，揸幾年就賣出去又有錢賺，咁啊何樂而不為咧？係咪？咁啊，仲有好多 JDM 嗰啲，大家耳熟能詳嘅 AE86啊，嗰啲Skyline R34啊，嗰啲其實真係呢幾年就算喺北美都貴晒啊，即係全部右軚車嚟嘅，講緊已經。咁所以如果真係有 budget 買新車都好，我都好建議你，喂，睇睇日本有冇啲啱心水嘅買翻嚟，因為日本買翻嚟呢啲揸完一輪 keep 得好嘅，你賣翻出嚟有錢賺。如果係買新車，我深信大部分買翻嚟都應該只會跌，冇得升嘅，除非可能係啲好 limited 嘅 Ferrari 啊，或者林寶啊，或者保時捷咁啊，但係嗰啲已經唔係我哋我能夠接觸到嘅範圍。咁啊係啦，咁希望大家喺呢度玩車玩得開心啦，代步都好，都可以買得安心又放心。咁啊，因為真係呢度玩車係太開心，要玩舊嘅60、70年代、50年代嘅 Mustang 啊、Dodge 啊、Cadillac 啊、Chevrolet 啊、Continental 啊嗰啲，全部係即係細個 Lincoln 啊，細個係即係睇美國電影先會有嘅車，呢度全部都有。咁你想玩日本嘅 JDM 舊嘅，你都又可以。咁啊，如果好似我咁冇乜錢啊，買啲車代步嘅車咁啊，都揾到部 Scion XB 翻嚟，係咪？咁啊，都唔錯。咁啊，如果中意嘅排隊買部 SUV 又得咁啊。所以除咗落雪要有鹽呢樣嘢真係濕滯之外，我覺得加拿大玩車都幾唔錯。咁啊，地方又大。今日係咁多先啦。咁啊，希望大家順順利利買到自己一部開心又中意又過癮嘅車仔啦。咁啊，大家如果有任何問題都可以問我。咁當然我都唔係好專家，我都係略懂。咁啊，發甚乎你想買車有啲煩惱有啲問題想問嘅，隨時 PM 我或者 DM 我或者留言同我講都冇問題。咁啊，能夠解答嘅我都盡量解答。咁啊，係啦。咁啊，記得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 share。咁我哋下次再見，我哋拜拜啦。